佢最後講一句好好嘅，味道嘅傳承最重要啊嘛，係味道可以留住所有嘅回憶啊嘛，呢個係好有意思嘅。所以睇嘅時候咧，非常之美麗，佢哋咗流咗好多眼淚。其實都幾感動，因為有少少同我自身屋企人都有啲相關嘅情況，其實個感覺出晒嚟嘅，其實係少少 touching，係好溫馨嘅一個家庭嘅故事啦。點樣去傳承一個家族嘅business 啦，無論大同小啦，其實都係好多代嘅一齊嘅努力啦。我覺得紅豆呢部戲個另外一個叫相思豆啦，咁我覺得好勾畫到香港個傳統嘅文化啦。而家我覺得你去一啲好新式嘅甜品鋪啊，或者一啲鋪頭咧，都係攞唔到呢種風味。咁我覺得呢個電影完全可以拍到呢一個情懷出嚟咯。成個戲除咗辛酸之外，愛都好重要，好大嘅愛，好多好多嘅愛。呢件事上邊咧帶出咗無限嘅愛嗰個嘅偉大啦，同埋佢哋一家人嗰種嘅溫馨啦。睇完呢部，我覺得好反映到香港嗰種好本土、好濃郁嗰種文化。好感動，因為佢講咗父女嘅感情啦，講咗個承傳啦。好諗翻以前嗰個感覺啦，因為好多地方可能有啲而家年青人未必會知道嗰個感情好緊要。